雞都差唔多，都達到水準。豆腐就 OK 啦，最好嘅係豆腐，菜心都唔錯，差唔多做到豆腐。嗰個扣肉咧就瘦得滯啦，份量就夠嘅，真係瘦。你扣肉要俾啲咁多，味道都唔錯。開嚟講咧，呢餐都90分嘅。點啊？得獎電影係吸引人嘅情書。